咁究竟威士忌需唔需要唞氣，需唔需要 brief 呢？酒精度越高係咪等於越辣口呢？如果同一款酒、同一間酒廠、同一個年份，但係唔同地區嘅話，味道會唔會有分別㗎？Hello， 各位 Style Man 嘅朋友，大家好，又係我張英嚟到第3集嘅英在酒廠啦。咁喺之前2集咧，咁帶大家咧都認識咗好多嘅威士忌嘅基本資訊啊，佢哋嘅背景啊，乜嘢嘅桶啊，乜嘢嘅類別咁樣。咁嚟到第3集咧，咁我希望咧帶大家進入呢個實戰嘅模式啦，就係開始品飲啦。咁咧之前幾集咧有好多朋友仔下邊咧都有建議過啦，就話可唔可以介紹一下咧一啲普飲款啦、入門嘅推介啦，即係放佢哋啲威士忌新手嘅時候，能夠以一個比較實惠嘅價錢，但係亦都可以享受到唔同嘅風味嘅選擇喎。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就揀出咗4支，市場上咧都係1000蚊樓下，性價比極高，而我覺得咧佢哋嘅 character 同埋一個 performance 咧都絕對值得大家一齊去嘗試嘅。今日咧所有我選擇嘅酒咧，我哋係並冇任何贊助，亦都冇任何商務嘅支持嘅。咁純粹咧就係我自己真係個人嘅私心嘅喜好啦。咁所以咧我認為係比較 fair 啲，係冇任何 bias 嘅。好啦，咁第一支啦，咁係 Glencairn 嘅12年嚟嘅。咁佢嘅產區咧係喺蘇格蘭嘅低地 Lowland。咁佢呢個產區咧，佢一向個畫風咧，我哋叫做比較係一啲溫柔啦，個酒身比較乾淨啦 ，easy drinking 嘅地方嚟嘅。咁譬如咧 Glencairn 呢間廠咧，其實佢除咗呢啲 single malt 嘅年份之外咧，佢亦都做咗好多基酒咧，係提供俾 Johnnie Walker 佢哋唔同嘅 brand 嘅威士忌做呢個功課嘅。咁啊，呢支 Glencairn 12年咧，我一般都會推薦俾啱啱嚟學飲威士忌嘅朋友仔喎。咁尤其係一啲女性啦。咁因為好多時我哋都會遇到啲朋友，我唔係冇興趣嘅威士忌，但係感覺好辣啊，應該係咪會飲得好辛苦㗎？咁咧呢支咧我會形容咧佢嘅 nosing 啦，第一部分咧，咁佢會係比較一啲蜜糖啦、療癒花香少少，係一啲好似啱啱新鮮切咗個水果嘅味道。咁咧令到大家咧第一下嘅感受咧就唔會話哇好似會好強烈、好抗拒咁樣咯。咁另外咧開始你去到品飲啦 palate 嗰部分啦。其實佢都係延伸翻咧 nosing 嗰部分嘅，會帶少少係好似乾花，有一啲大自然植物嘅味道啦。咁同埋主力都係 vanilla 啦，咁有一啲比較甜香溫柔嘅感覺嚟嘅。咁最後啦，咁吞落去咧，咁因為呢支酒其實個酒精度咧只係得43度嘅啫，咁所以我就覺得飲咗落去之後，佢停留嘅時間唔會好長，大約都係幾秒嘅啫。咁但係咧佢一路俾個感覺都仲係相對比較溫軟少少，你唔會話吞完落去之後咧，好似即刻會辣口辣面，嘢都講唔到嘅。咁所以咧，就算我自己一般咧做一啲 corporate 嘅 tasting event 啦，咁因為我都希望令到大家第一支酒嘅時候咧有一個開心啲、容易啲，咁所以咧一般我都會選擇呢一支做一個 open 嚟嘅。好啦，咁我哋完成咗第一支 Glencairn 12年咧，通常去到第2支嘅時候咧，我就會慢慢就將嗰個酒精度啦，同埋嗰個 palate 嘅選擇咧，就開始逐步提升嘅。咁第2支咧，我就揀咗呢個 Talisker 嘅10年。咁相信咧有飲開威士忌或者經常都會行酒鋪嘅朋友咧，對佢絕對唔陌生㗎。咁因為 Talisker 10年咧，其實佢個總體評分啦，喺全球唔同嘅威士忌市場咧，佢都係享負盛名嘅。咁 Talisker 呢間酒廠咧，佢就位於蘇格蘭最北部島嶼區。咁佢間酒廠咧，因為臨海而建㗎，咁所以咧佢哋無論係嗰個 storytelling 啦，或者咧成日都講佢哋嘅酒風風格咧，都會帶少少海水嘅味道，因為話咧個倉庫咧長期都受住北極嘅海風去影響嘅。咁啊，呢支 Talisker 10年咧，我就覺得佢首先 nosing 咧係會熾熱少少嘅，因為咧佢會帶咗少少橙啊，我成日好似啱啱切開橙皮味道啦，咁同埋有少少係鹹鹹地 salty 嘅。咁到飲落去啦，開始會有啲 pepper 啦，即係好似啲胡椒碾碎咗個胡椒嘅香味咁樣，咁同埋都係會帶少少有啲燒乾咗嘅乾草嘅味道嘅。咁啊 Talisker 呢杯嘢咧，我覺得個複雜程度咧，算係幾百蚊貨入面咧，佢係比較 outstanding， 因為咧頭中尾段咧佢都會有個唔同嘅變化。咁到 after taste 啦，咁其實吞完落去咧，佢除咗個逗留時間都會比較長，咁同埋佢都會帶少少咧煙燻啊，煙燻泥煤啊。咁嗱，大家都可能會好有興趣。咁我哋上一集都講過啦，究竟泥煤煙燻啲味道喺邊度嚟㗎嘛？咁點解喺一個非艾雷島嘅地區都會有呢種風味咧？咁其實咧，因為泥煤咧呢個 materials 咧，佢就唔係淨係喺艾雷島先會有嘅。咁其實咧，佢哋都會將佢 ship 到去唔同嘅蒸餾廠，咁啊俾佢哋提供呢個做到呢個少少泥煤嘅效果。咁所以咧，我認為係對有興趣咧嘗試泥煤嘅朋友仔咧，係一個唔錯嘅起步嘅選擇嚟嘅。
好啦，咁頭先我哋飲完 Talisker 10年啦，咁啊開始對味蕾有啲衝擊啦。咁我覺得咧第3支咧就可以進入我自己私心最中意嘅雪梨桶啦。咁我手上咧只係 Glenallachie 嘅12年，佢都算係近年啦比較享負盛名一啲入門嘅性價比最高嘅雪梨酒桶選擇嚟嘅。咁咧佢係一個西班牙 PX 嘅雪梨桶啦，咁同埋Virgin Oak 嘅混合嚟㗎。如果你講一般雪梨桶咧，我哋都會成日飲到就話Sherry Hogshead 啦，或者 Oloroso 啦，咁啊亦都會有 PX 啦。咁呢幾個都係市場上比較大路嘅選擇嚟㗎。咁 Glenallachie 呢間酒廠咧，咁啊佢就喺 marketing 啊 branding 方面咧，佢就唔係話好大嘅強力推廣。咁但係咧，如果係飲家角度入面咧，佢一向咧都係歐洲啊同埋亞洲區嘅飲家之選嚟㗎。尤其幾年前啦，我哋威士忌界神人 Billy Walker 咧入主咗佢哋公司之後咧，咁佢喺貨倉入面咧就專搭咗大批啦優質嘅雪梨桶，咁啊做咗一個 Master Collection 嘅系列。咁佢嘅12年同15年咧，咁價錢咧都仲係 below 港幣1000蚊以下咧，我覺得絕對係市場上性價比之最嚟㗎。好啦，咁啊我哋開始去品飲佢啦。咁佢嘅 Nosing 咧，同之前2支咧 Talisker 10年同埋頭先 Glenkinchie 12年咧波本桶咧就好唔同嘅。咁因為佢係雪梨桶嚟嘅，咁佢一開始嘅時候咧個 Nosing 我覺得首先一啲乾嘅提子啦，帶少少牛油啦，咁同埋都係黑朱古力嘅味道嚟嘅。Palate 咧會同前面嗰個一個最大嘅差距感受就係佢嘅酒體比較厚身，有一啲油潤感，比較 oily 我哋形容。咁啊，因為之前咧波本桶咧嗰2支咧都係一啲我會形容比較乾淨啊，比較清新嘅。咁你飲完落去咧，其實吞咗落去之後咧，個口腔嘅逗留嘅感覺已經唔強噶啦。咁但係咧 Glenallachie 12呢支咧，我哋吞完落去之後咧，喺 after tasting 發生緊嘅過程咧，其實喺口腔入面咧，佢嗰個油潤感仍然係存在嘅。咁啊，我自己個人私心啦，或者咁講啦，成個亞洲區，尤其我哋中國啊、台灣嘅朋友啦，咁點解都咁中意雪梨桶咧？我覺得有啲偏向咧，就係我哋個飲酒文化。咁我咧百幾年嘅時候咧，我哋啲前輩啦都會好中意飲，譬如干邑啊，好中意飲 VSOP 啊咁樣。咁佢哋都係一啲偏帶甜味啦，即係好似提子啊、朱古力啊呢一類嗰個風氣。咁所以我覺得咧係延伸咗落嚟我哋而家今時今日嘅威士忌文化嘅。好啦，唔經唔覺咧，飲下都飲咗3款咯喎。咁咧去到第4款咧，咁呢個亦都係我一般咧會去安排做 tasting 嘅時候咧嗰個次序嚟㗎。咁我手上呢支都係一支 Lagavulin 嘅10年嚟㗎，咁亦都係一支below 1000蚊啦。咁經常大家都會喺唔同嘅酒鋪啊或者 platform 咧都可以買得到嘅選擇嚟嘅。咁啊 Islay 嘅入門咧，我永遠覺得最緊要咧，一定要有嗰種梘酒味，因為咧無論係 Nosing 咧同品飲咧，呢一個都係佢哋產區入面咧佢哋嘅 icon 嚟嘅。咁 Lagavulin 咧，艾雷島上面咧算係比較溫軟嘅選擇嚟嘅，佢又未去到話譬如嗰種硬橋硬馬真功夫咧，淨係揸個 Nosing 咧已經令到好多人會好抗拒。咁但係咧佢又未去到話好似 Bowmore 咧有好琳琅滿目嘅選擇，都唔知去邊度做嗰個起步點。咁 Lager 咧一般咧佢嘅8年同埋10年咧已經係對於入門咧去飲艾雷島咧係一個好好嘅導入點嚟㗎。咁喺 Nosing 方面啦，就係當然有我最中意嘅佢講梘酒味啦，亦都有嗰啲帶咗少少嘅 smoky 嘅。咁飲落去嘅 palate 啦。其實咧一啲都唔 spicy 嘅，同埋咧對比 Nosing 咧，佢反而個 palate 咧顯得仲溫柔咗，帶少少青檸，延續少少泥煤煙燻，好似輕輕燒過嘅紙煙紙咁樣。咁咧酒身咧佢都係比較乾身啲嘅，比較 clean 嘅。咁我覺得對比翻個 Nosing 嘅時候咧，可能入到個 palate 咧會俾到你一個緩衝嘅感覺。咁去到最後啦 ，after taste 啊。雖然佢係一支46度嘅酒啦，咁但係佢對比翻 Talisker 咧逗留時間都長嘅，咁但係又未去到話有嗰種 spicy 酒精感嘅濃烈。咁而家完咗大約5-6秒啦，開始有少少 pepper， 甚至有少少青檸嘅味道。所以咧，我成日形容咧 Lagavulin 咧喺 Islay 面咧，佢哋我叫4大神獸啦，波 Ardbeg 啦、Lager 啦、Bowmore同埋 Laphroaig 咧，我自己個人喜好咧 Lager 係排第一位嘅。咁頭先咧，我哋品飲完4款啦，唔同嘅蒸餾廠啦，唔同嘅產區啦，唔同嘅桶款嘅威士忌。咁咧，佢哋都係官方發行嘅產品嚟嘅，我哋叫做 OB。咁呢個概念咧，係威士忌界咧其實好重要嘅喎，因為咧佢哋喺無論邊一間蒸餾廠咧，嗰度都會分出2個產品線，一個咧就係佢哋自己官方發行嘅產品，就係咧一般大家會喺鋪頭啊、代理啊、duty free 上面見到嘅產品嚟㗎。咁但係另外咧，佢哋亦都會有另外產品線咧，就叫做 IB，就係咧會將一啲酒桶喺熟成嘅過程之前咧已經係賣出嚟俾唔同嘅酒商。
去做佢哋自己嘅儲存同埋特定嘅裝瓶嘅。咁都係同一間蒸餾廠出嚟，點解會分 OB 同 IB 呢？嗱，因為咧每間蒸餾廠咧都有佢哋自己營運嘅需要噶嘛。因為威士忌嘅生產咧並唔係蒸餾咗出嚟即刻就可以賣出去，佢需要進行熟成嘅過程咧，有時候講緊係幾年啦，甚至長嘅時候會達到幾十年嘅。咁但係咧每間蒸餾廠佢都有佢哋自己嘅 daily operation 營運嘅需要噶嘛。咁所以咧佢哋好多時都會將啱啱蒸餾咗出嚟嘅酒桶咧去賣俾其他嘅獨立裝瓶商，就譬如好似我哋呢一類嘅 IB 商啦。咁 IB 嘅特性咧就係因為隻桶雖然都係同一間蒸餾廠出嚟，同一個媽咪生嘅，但係唔同嘅小朋友咧都會有佢唔同嘅性格。咁好似我手上呢一支咧，咁我相信個酒標咧大家都唔會陌生噶啦，佢就係我哋嘅新香港人奧蘇利雲啦。咁上一次咧上嚟我鋪頭飲嘢嘅時候啦，咁我就客製化啦，咁呢支威士忌送俾佢啦，佢都好開心地又幫我簽咗佢個名啦。咁啊嗰時咧就為咗恭賀佢咧第30週年啦，咁啊贏得呢個世界賽嘅冠軍嘅。咁所以唔同嘅 IB 商咧，佢哋就有呢個自由度啦，就可以發行唔同設計同埋紀念性嘅產品啦。咁另外啦，呢支咧就係我自己近來嘅公司產品啦，咁啊亦都係一支12年嘅 Glen Elgin 嘅 IB 嚟嘅。咁啊呢支酒咧，我就都會私心推介就係咧，咁佢都係 below 1000蚊以下嘅性價比之選。咁 Glen Elgin 呢間廠咧，佢個畫風特色咧就係比較甜啊。咁我成日都形容咧好啱啲甜品控嘅，尤其女仔啦。咁啊同埋咧佢嘅酒身咧都係比較乾淨少少。咁雖然咧佢只係一支12年嘅酒齡啦，咁但係咧我覺得佢個 performance 咧都達到到一般15至18年嘅要求。咁啊所以咧，如果大家朋友個仔有興趣咧，就揾我啦。好啦，嚟到今集最後，又係我自己個人最中意嘅部分啦，就係 Mad Buster 啦。咁近來我做品飲活動咧，成日都會有啲新朋友仔啦，就會問我：咦，威士忌你哋唔使 brief 嘅咩？咁究竟威士忌需唔需要唞氣，需唔需要 brief 咧？係絕對唔需要嘅。咁因為香港咧都係一個紅酒文化幾深厚嘅地方啦，咁所以好多飲家咧，其實威士忌之前咧，佢哋都係紅酒嗰邊轉過嚟嘅。咁所以咧，佢哋成日覺得，因為紅酒咧，尤其係一啲高年份啊、貴酒咧，佢哋會有暈樽啊、bottle shock 嘅情況啦。咁因為紅酒咧喺裝瓶之後咧，佢個酒身入面咧都仲會有一個酵母菌會進入變化，咁同埋咧酒體入面咧都會成為有啲葡萄渣喺度啊。咁所以進行一個唞氣嘅過程咧，係能夠穩定到一支紅酒嘅狀態㗎。咁之但係咧，威士忌喺原桶入面進行熟成嘅時候咧，因為始終木頭係天然嘅材質，佢咧仍然會透氣嘅，咁令到酒體咧同埋外間嘅空氣咧，其實一直都產生呢個 interaction， 咁所以咧威士忌咧係絕少咧有其他嘅自然化合物喺入面逗留嘅，咁所以咧其實一支威士忌咧，我哋成日都形容即開即飲啦，唔需要透氣噶。好啦，咁第二個市場上經常都會有傳聞就係酒精度越高係咪等於越辣口咧？咁呢個亦都絕對唔係一定嘅，大家要記住酒精度高同埋酒精感咧係兩樣嘢嚟嘅。酒精度高當然會令你容易啲飲醉，但係絕對唔等於你飲落去嘅口感嚟嘅。有啲60度嘅酒咧，其實飲落去都會好順滑啦。咁之但係亦都有一啲40度嘅酒咧，你飲咗落去咧，你係唔想吞落去嘅。所以酒精度高咧，只係一個客觀嘅數字嚟嘅啫。咁對佢嘅酒體啊，佢嘅感受咧，其實冇直接嘅關聯性嘅。咁近來咧零售市場啦，咁都有啲朋友仔問咗一個我都覺得有幾有趣嘅問題嘅，就係Cherry 啊，如果同一款酒、同一間酒廠、同一個年份，但係唔同地區嘅話，譬如台灣啦、香港啦、歐洲啦、美國啦，味道會唔會有分別㗎？咁個比喻咧就好似可口可樂咁樣啦，雖然佢都係同一間公司出產，咁但係咧唔同嘅地區咧，佢的確會有味道上分別。咁所以引申到嚟威士忌咧，我都覺得有地區性嘅分別嘅。譬如歐洲區嘅威士忌啦，一般係比較濃烈少少嘅。咁當然啦，個差異性又唔會話強大到令到一般飲家都咁容易體驗到出嚟嘅。歡樂嘅時光特別快，我哋飲下傾下咧，咁就嚟到呢一集嘅尾聲咯。咁再一次多謝大家睇得到呢部分啦。咁中意嘅朋友咧，記得 comment、like 同埋 share 啦。咁下一集咧，我哋將會衝出鋪頭進行呢個威士忌探店嘅喎。咁香港邊一間 whisky bar 咧，將會成為我哋第一間探店嘅殿堂咧？咁密切記得留意啦。